今次台主自薦計劃嚟到觀塘廣場，我哋嚟到3樓嘅 Tamashii 第一部標準機。觀塘廣場竟然有啲咁佛嘅機，洞口就有一條橫杆同埋一把軟尺，超級多一番爽可以刮，仲要機率只係1/4左右咋。就算真係刮唔中，都仲有夾餸啊，夾3夾5都可以累餸㗎。最後我哋夾咗5啊，成績幾好啊！呢度咧嗰啲夾餸係可以累積嘅，咁我哋攞咗呢個夾3嘅水怪，同埋呢個跟住仲有 KB 刮中啊！超勁呢個！即刻喺 YouTube 底下留言抽獎，29號就會公佈啦。